大家好，我係 Gigi。今集介紹係去咗台中5日4夜，1299蚊，超級無敵抵玩團。呢個抵玩團去咗好多嘅地方，呢一集會介紹第1天至到第3天嘅行程。去咗一中夜市，呢架係咪好舊嘅火車呢？我哋去咗彰化嘅線型車庫。呢度講你都唔信啊！佢係富興工廠，係1962年文創嘅聚落。佢啱啱先至開返冇幾耐，喺2023年重新開幕㗎，係咪好有文藝嘅感覺呢？你到南投，點會唔去入廟嘅拜神啊？去咗文武廟。唔去日月潭，點叫做嚟過台中啊？以前嘅日月潭係一個小小嘅漁港，而家就變成咗遊客必到嘅景點，必到嘅打卡地方。呢間咁靚嘅房就係我住4晚嘅酒店，淨係俾團費住4晚都物超所值啦。頭嗰3日行程咁豐富，喺呢集開始之前，麻煩大家記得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。你哋嘅點讚同埋訂閱係我出片最大嘅動力。我係跟咗永安旅遊，團費1299，連埋機場稅4404蚊，2個人。第一次嚟到停機坪度食嘢，呢個時候3點幾鐘都幾多人啊！不過咁講，喺機場都多人㗎啦。哇！坐咗1個鐘頭07分鐘。好啦，去到台中機場啦，細就細啲，但係都好乾淨啦，好快過到關。而家行出去揾旅遊巴士，見到個領隊係導遊。呢架就係我哋跟我哋5日嘅旅遊巴士，車上邊都好貼心，有連線餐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落到嚟一中商圈，行入去夜市，呢度係太平路。咦，見到有 Lex。好，我哋呢度啊，咁樣咯，好嘅。所以等陣嘅話咧，你見到乜嘢？嚟咗太平路，過去走。好啦，行下先，睇下啲咩食。哇，有冰糖葫蘆啊！哇，都夜繽紛啊！台灣都有夜繽紛啊！未嚟過台中嘅朋友可以睇下啦，呢度係一中商圈食滷味，哇！睇下月薪幾多先，月薪35,000蚊起喎。呢度有拍貼紙相，日光仔，呢度係滷味串燒，夾下先。呢啲係牛肉、魚肉丸、豬腸、青瓜，呢啲就係我夾咗嘅嘢啦。呢個係豆腐，唔知豆腐定素雞。好啦，有地瓜頭、葱油餅、大熱狗、天使雞扒100蚊，試下一陣間好唔好食先？呢塊就係天使雞扒，你睇下啲肉，好似好鹹咁樣啊！其實真係鹹嘅，唔係講得咁好食咯。總括嚟講，一中商圈唔係好啱我哋香港人去食，啲口味完全係同台北嘅夜市唔一樣，佢啲滷水冇味嘅。
下先。我明白點解葵港要40蚊一個咯。希望呢個脆皮炸鮮奶球好味啦！食咗咁多嘢，梗係飲翻杯鮮榨西瓜汁啦！中商圈附近有國立嘅台中科技大學，好多本地嘅年輕人一定會到訪呢個潮流嘅聖地。呢間就我哋今晚住嘅富香大飯店。行入去 lobby， 唔係呢度係近 lift 嘅。好啦，入嚟 room tour。哇，門口一入嚟見到一張書台，哇，間房都好大好靚喎。因為我同我妹2個人嚟，2張床嘅房間，有個電視啦，風筒擺咗喺度嘅，水有2支，都有雪櫃，望下雪櫃有啲咩先。吉嘅。有拖鞋、毛巾，開下個門先。有枕頭啦，衣架，有廁所，好靚喎！呢個酒店都唔錯喎，真係好 OK 啊。不過冇一次性用品，因為台灣環保啊。洗手盤，哇！嗰度好大個噃，點啊？我覺得。淨係間酒店都賺晒啊！早晨啊，睇下有啲咩早餐食。呢啲咩嚟㗎？呢啲醬啦，粟米前菜買咗。呢個係炒麵。咁少飲湯？有粥啦，啲肉鬆。呢啲咩嚟㗎？呢啲餸粥嘅。好啦，睇下呢邊啲嘢都係餸粥嘅喎。呢行魚仔嚟嘅。有多士，有焗爐，冇多士。有豆漿，無糖豆漿。呢啲係鹹豆漿嘅配料有鹽啦。食完早餐出發，我哋嚟到彰化啦，呢度係線型車廠，即係線型嘅火車站，係舊式嘅火車博物館。呢個係啲兒童樂園，佢有個名㗎，叫做護羽站啊。護羽站。好啦，我哋今日要去嘅線型車庫，直行。仲有好多呢啲電線桿，影下彰化周邊嘅屋，啲建築物啦。佢啲樓宇唔係太高。嚟到由呢條巷仔直入去。呢度有啲小食店。呢啲好似喺黃飛鴻嘅時候有見過嘅火車站。13衣上火車。哇！今日真係好曬啊，天氣好好啊！真係好得意啊，好舊式啊啲火車。好似卡通片 Thomas 火車啊！係國定嘅古蹟，緊接住12條軌道，兼且係輻射線狀嘅線條，十分之特殊㗎。呢架好似 Thomas 火車。另外仲有俾小朋友玩嘅園區。
園區入邊有自家製嘅手工藝，導遊話呢啲係大學生好多時放假嘅時候，逢禮拜六日就會出嚟擺檔賺翻啲外快，仲有啲小食亭啦，哈哈，有近距離接觸呢架小火車。好啦，上咗旅遊巴，有小食喎。哇，有小食，有鳳梨酥啦，呢個係綠豆糕，呢個豬肉豬肉子好好味啊！呢個牛肉豬肉乾、豬肉條同埋有牛肉乾。我哋而家去富興工廠，都有啲台灣人嚟。哇，好香咖啡味，好超喎！哇，啲花店好靚。好嗱，呢度嘅話咧，呢個就講啦。咁啊，佢個名嘅話叫盛香堂，盛香堂咁樣啦。咁我哋嘅話咧就以前就係呢度係咩啊？呢度就係佢工廠嚟嘅。所以啱啱入嚟嗰陣，右手邊咧有間 lift 嘅話，嗰間 lift 係咩咧？就係裝貨嘅，唔係裝人嘅。所以如果你參觀嘅話咧，呢度有個樓梯上去啦，或者啱啱一入嚟有個樓梯嘅，可以上去2樓同3樓咁樣啦。咁我嘅話咧，真正成立嘅時間咧，1931年，我見到佢嘅話咧就係講佢哋嘅。都好多嘅文藝復興嘅畫展，呢度係3樓。另外呢度係2樓嘅展區，好似去咗60年代嘅台灣。仲有可以好寫意咁樣喺度畫畫，而家諗返起都好開心啊！轉下眼睇完藝術之後，就嚟到遠文觀光工廠嚟整魚蛋。啲魚蛋嘅時候真係好怪啊！好啦，捲好咗啦。好啦，睇下有咩賣。呢個魚寶麵160，魚寶醬320，有唔同嘅魚鬆。有三文魚啦、旗魚啦，平均就250蚊一包。你買一包都可以用50蚊去抵用券。我哋有烤魷魚、魚番薯，呢度有啲魚蛋啦，急凍嘅魚蛋係有魚，呢度係成品。哇，有好多麵包，好靚嘅麵包啊！咁大個都係65蚊台幣。揾下間茶飲店坐低坐下先。張台佢有杯茶。哇！呢啲時候都咁多人，可以睇下春水堂有咩飲。佢係一個數碼點餐嘅。果然名不虛傳啊！兩杯嘢真係好好味，價錢唔貴，食咗231蚊。行完食品商場之後，就嚟咗逢甲夜市。台中呢度都有個最新科技 3D 廣告。因為逢甲嘅夜市
都係喺逢甲大學嘅附近，所以好多20-30歲嘅年輕人為主，所以唔同大家去睇咁多啦，因為每一個夜市食嘅嘢都差唔多，我哋就去第3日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到水社碼頭，準備上船去遊潭啦，即係去遊日月潭。好，出發，跟住導遊。行去碼頭之前有好多呢啲小店，啊！呢座大廈都好得意嘅，直立式㗎。日月潭都可以講下古仔，相傳邵族嘅祖先呢，為咗追逐一隻白鹿啊，無意中呢就發現咗日月潭。潭裏面呢就見到好多魚同埋蝦，所以呢邵族嘅人呢就移居去咗日月潭呢度啦。呢個相傳嘅故事係導遊話俾我哋聽㗎。我哋今日搭嘅船係中華5號去日月潭。船長亦都好有水準，介紹日月潭每一度、每一個地方、每個山脈嘅景點，例如九龍口啦、伊達邵、招募碼頭、梅河縣。呢個碼頭叫槳，船程大概20分鐘左右。好多謝船長解釋俾我哋聽，同埋介紹日月潭嘅風景啊！去到最尾嘅部分，船長派到去內湖，亦都停低個船，近距離俾我哋影相。如果你坐公交船，就只能遠望，冇得咁近距離同佢哋影相啊！上咗船之後，去咗日月潭2條主要嘅大街。呢度係豬肉香腸，呢啲係小米酒。好啦，行下行下，去咗邊？去咗邵族巫王爺之家。呢度係乜嘢？呢個係一個購物點，買靈芝同埋買蜂王漿。因為唔俾拍片，影下個門口啦。因為團友比較踴躍購物，好快就出返嚟啦。日月潭有2條主要嘅手信街，就係呢2條，呢度係其中之一條。小米紅茶，呢啲芭樂啊，芭樂汁，唔係講笑，呢2支咁大碌嘅嘢就叫九蛙燒，超好味。呢隻青蛙食剩一半，哇，真係好好味。呢啲係鹿角草，啲草好似一隻鹿角咁樣，冇得唔食嘅。嚟到食飯餐廳，依下5座廟。今日午餐係食甕缸雞，有蝦啦。謝謝。哇，個團餐幾好喎！嗱，呢個就生豬肉嚟嘅。呢個嘅話，你咪見到好多香菇嘅，因為呢度濕氣重嘅話，所以有出香菇咯。係。咁我高麗菜，跟住有個溪蝦。呢個係溪蝦剝嗰啲蝦殼嚟嘅，直接食嘅。呢個係紅棗湯。唔係剝㗎啦。你冇老點喎？真㗎。有嗰個油咧係雞油嚟嘅，跟住呢啲雞油㗎，見啲椒鹽咁樣食。係。呢個團餐真係不得了，超好味。坐咗20分鐘車左右，就到達文武廟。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？生日嘅數字。呢條係天梯，哇！我生日要行一半就搞唔掂啊！入到嚟文武廟，梗係入廟就拜神啦。同大家參觀一下文武廟有幾大，同埋有幾壯觀。呢啲金色嘅銅鈴吊飾，係一班嘅善信祈求武帝爺嘅祝福。再上就係武帝爺嘅大殿，呢2條柱叫做攀龍柱，即係未升天嘅龍。所以你見到啲龍係盤繞住喺啲柱上邊嘅。
另外，文武廟亦都好多巨型嘅石雕畫。逗留咗45分鐘，我哋就去到茶莊。嚟到東華製茶廠。呢位茶園嘅哥哥又風趣又搞笑，亦都令到我哋一班嘅團友買咗好多嘅茶葉。不過又咁講，我返到嚟屋企再泡佢啲茶葉，真係好香咯。呢個就係一心二葉，仲有呢一個都係。好啦，而家準備去巷區夜市。喺度嚟第3日嘅網友應該都好中意去旅行，第4、第5日嘅自由行內容更加豐富，而且你哋從未去過嘅地方。我哋去咗日光溫泉會館、味珍館，免費入場，仲可以任你玩。渺無人煙，世外桃源一樣。呢一度係素食餐廳，食完個 pizza 你唔會覺得漏。叫咗一個貴肉蘋果 pizza。呢條片就嚟到呢度，大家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，我出新片嘅時候，大家就會第一時間收到我嘅信息。麻煩大家記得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，多謝大家。